我明少少。冇事。你每日學幾耐？唔緊要。我要試下呢對鞋。呢個係你嘅工作台？好靚啊！我每日學1個鐘。碟菜有條頭髮。收唔收八達通？我會喺呢度留1日。可唔可以催下單？影印機壞咗。你今次測驗幾分？我哋去邊度食飯？我間中飲啤酒。我好掛住你啊！有冇細1個碼？你有冇睇新聞？唔該找多個5蚊。